廣東阿媽話好嘅嘢，通常都唔會差嘅，因為佢哋買嘢嘅哲學就係可以買貴嘅，絕對唔可以買貴咗。今年廣東阿媽都話好嘅，仲有15運嘅口號啊！活力大灣區，魅力新廣州，同佢時時刻刻帶住嗰條絲巾一樣，樸實無華又百搭，度度都可以講出呢句口號。阿媽睇完15運開幕式之後，直接就話正啦，真係廣味十足，好似一碗好足料嘅煲仔飯咁。可以見到古惑仔西裝龜龜咁唱海闊天空，平時春節先出嚟嘅劉德華提早解凍出嚟唱歌啦，仲可以見到汪阿姐加粵劇名伶曾小文同澳門歌手一齊演繹彩雲追月。對於阿媽嚟講，簡直係一次滿足晒佢3個願望啦！精打細算嘅阿媽喺舞台上仲發現咗呢個隱藏嘅本地大彩蛋。除咗華仔，居然仲有呢個廣州嘅後生仔可以自己一個人 hold 住個舞台唱自己作嘅歌，邊個咁犀利？佢就係羅雋永。